好啦，歡迎各位嚟到今個星期嘅在商言商啊！咁啊喺鏡頭另一邊有喺曼城嘅 Alan，Hello Alan 你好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係咁啊，今個星期在商言商啊，有啲咩可以傾下咧？我哋上個星期咧，未又簡化咗我哋嘅話題啦。係係係係上個星期好咩啦？我哋講呢個叫做風險，係咪啊？風險係咁今個星期咧，我哋嗰個模式都係差唔多嘅，都係攞一樣嘢出嚟。我哋之前都啲集數都講過噶啦，咁樣啊，就係好鑽研呢個叫做壓力啊。點樣係為之壓力咧？壓力係點樣咧？係點樣出現啦？點樣先為之壓力啦？或者邊一種類型嘅壓力？咁壓力啦，你覺得你而家有冇壓力先？有㗎。嗱，有即係好簡咩壓力？單講，打工嘅壓力同做 self-employed 嘅壓力係唔同嘅。係嗱，打工嘅壓力就係俾老細捽嗰個壓力。喂，你份 project 幾時搞掂啊？係嘛？咁你呢個係人為嘅壓力。係啦，冇錯。好啦，譬如我哋 self-employed 嘅壓力就係冇單喎，條街度，咁點算啊？冇收入噶咯喎，你打工唔係喎，坐喺度係老細愁呢樣嘢喎，咦冇飯開喎，點算啊？咁樣嘛。咁你呢個係生活嘅壓力。係所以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點解所以咧生活緊張係啦，生活緊張嘅地方咧就會出現你頭先嘅金句啦，咁樣係咪啊？咁其實好多時咧，你有冇發覺到咧嗰個壓力咧係你自己俾自己嘅啫？都好多時都係嘅，即係無端端，即係好簡單啫嘛。有啲就係話，譬如你都控制唔到嘅一啲嘅情況，你就真係擔心，咁嗰啲都係變咗自己 stressful 嚟噶嘛。stress 嘅一個即係自己俾咗一啲自己嘅無形嘅壓力出嚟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其實翻去計自己俾自己嘅壓力咧，好多時都係好似頭先所講，係生活上嘅壓力。因為你為咗生活，你去做工，你去揾錢，就係因為我要生活啊嘛。然之後生活唔到嘅，咪會有壓力咯。咁之後一生活唔到點算啊？咁樣咁其實有時到我覺得啦，人類咧就好易適應嘅啫。即係如果你賺到錢嘅，你生活幾好嘅，當你有一日賺唔到錢嘅，你個生活就可能冇以前咁好啦。用啲嘢就會平啲啊，要節儉要慳啲使啊咁樣。咁其實係適應嘅問題嚟嘅啫。咁樣就你適應咗嘅，咁你除非零收入啫，真係連食都冇得食，咁就真係好大鑊啫，係嘛？咁如果你唔係嘅，只係收入少啲咁但係都生活到嘅，咁其實某程度上嗰個壓力都係自己俾自己嘅啫，咁樣就係或者食嘢嘅習慣，譬如可能明明喺街食嘅，咁啊翻屋企煮，咁啊學你話齋啦，即係嗰個就係個習慣嘅問題啦。習慣問題咯，即係其實貴有貴食，平有平食嘅啫，咁樣就係咪？咁你冇咩流動資金嘅，咪屋企煮咯，煮個麵咯，屋企煮都未必係一定平嘅，啲人要睇你煮乜嘢嘅啫。咁啊係，你整罐鮑魚咁樣，屋企可以煮得好犀利嘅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所以都係即係自己衡量翻嗰個生活質素咁樣調節翻，咁樣你咪變咗將嗰個壓力去減少咯。嗰個係財政嘅壓力，財政嘅壓力。有啲人咧就唔同啲嘅，因為有啲人可能佢要供屋喂，你賺錢翻嚟，我就係要供嗰間屋啊嘛，我做咗個 mortgage。喂，供唔到間屋好大鑊噶喎，咁樣咁銀行收樓噶喎。呢啲就係咧，你即係另外一種生活壓力，因為呢個就真係你 enter 咗個 mortgage 嘅話咧，你就一定要有呢樣嘢啦。
呢個真係少個賓都唔得噶嘛，係咪先？唔係嘅，咁有得傾嘅，同人講咁樣就，有得傾㗎，我真係唔知喎。有時有啲即係都係講翻啲人情味嘅，即係有時咧，銀行話見你供唔到啊，咁或者你係真係某啲原因供唔到啊，咁佢之前有幫你買保險噶嘛。咁你係嗰啲唔係人壽嘅保險嚟嘅啫咩？嗰啲都可以 mortgage 都有保險嘅，咁樣就如果你萬一真係發生啲咩事供唔到咧，就有得保嘅呢樣嘢就保險你在行啦，呢個你可以再講啦，咁樣就有機會我哋可以傾下保險，因為我而家嚟緊咧就面對緊一個保險嘅問題，係啦。咁如果我多啲嘅資訊或者多啲嘅資料嘅時候咧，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下嘅，或者可能喺古靈精怪嗰邊同大家分享下。係啦，所以變咗呢樣嘢又可以去睇啦。嗱，不過點樣都好，其實我好大認為咧，你人遇到嘅壓力咧，都係好多時係自己俾自己嘅壓力。當然都會有啲位咧，就係話譬如親人俾你嘅壓力啦。係咪啊？例如啲學生。哇！要考試，其實係佢自己嘅壓力咩？唔係喎，好多時係爸爸媽媽嘅壓力嚟嘅喎。阿爸阿媽俾個仔嘅壓力，阿媽俾個壓力喎，咁樣就係啊。咁喂，其實個小朋友淨係知道要考試嘅啫。咁當然，如果佢係本身聰明嘅，咁佢考得好嘅，咁學校搞得好嘅，咁OK 啦。但係如果唔得嘅話，咁有時爸爸媽媽就好想個仔或者個女望子成龍咁嘛，咁樣就咁樣無形中就俾咗啲小朋友嘅壓力啦喎，咁樣就令到好似你即係咧，好似你頭先所講咧，最慘嗰下就係老細俾員工嘅壓力啦。呢一種咧就好難搞啦，因為冇得射嘅老細冇得射喎，同埋老細俾嘅壓力咧。有時係真係佢自己俾咗都唔知嘅，因為你要喺老細唔係啊，佢都唔使俾工作你做啊，唔使俾個 task 你啊，可能佢行埋嚟巡一巡腸啫，喺你後邊背脊係你有冇睇槍王啊？槍王就你知道有高手企喺你後邊，個壓力喺邊度就係咁啦，係即係唔出聲，我淨係企喺度。就已經可以俾到一個壓力，個氣氛都好金㗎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呢一樣嘢其實係講個笑話俾你知啊，講個笑話俾你知啊 ，Alan。咁啊嗰時你知大台做啦，係。咁啊好多時候我哋自己個 section， 即係我哋自己條 team 個大佬行入嚟坐咧，本來我哋好 hea 咁樣 on air， 即係撳掣啊、play 片啊，都變咗突然間坐好啲先咁樣啦，係啦咁樣。如果你知即係最大嗰個啦，大家知啦嗰個即係同阿曾志偉同名嗰個啦，佢入嚟咧就仲大鑊，即刻全個廠靜晒嘅，就咁樣咯。即係呢個就係嗰種無形嘅壓力添啊，仲係。係啊，呢種無形壓力係幾勁嘅，因為老闆。尤其是你講到最大嗰個咁樣走入嚟咧，咁呢樣嘢壓力咧就唔使出聲就已經係俾到好多員工嘅壓力啦。即係行緊入嚟都已經咁樣噶啦。係啦，咁其實點解會有咁嘅嘢發生咧？其實當然都唔係一朝一夕嘅事嚟嘅，係好多時咧係老闆嘅做法。即係佢建立出嚟嘅威信係嘛？你可以話係威信啦，又或者可以人哋覺得佢嘅性格啦咁樣，睇你點講嘅啫呢樣嘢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威信就 positive 啲嘅，係啦，即係對個老細 positive 啲嘅，兩邊都可以講嘅。咁當然唔係好多。唔係全部老細都係咁嘅，有啲老細都好親民嘅，咁樣就真係關心形式啊，
其實好嘅 leadership 咧，好多時都係真係一個要關心形式，係幫個員工去消除呢種壓力嘅。有啲就話有硬有軟噶嘛，係嘛？係啊，所以即係好似兩公婆同個仔，即係可能個阿媽就硬，個老豆就軟，或者可能個老豆硬就阿媽軟噶嘛。都會係嘅，咁樣你就會中和翻咯。咁你冇嗰件事就冇咁僵咯，係咪先？係。所以其實有時呢啲點樣一個機構啊，或者一個家庭啊，去點樣去令到呢啲壓力唔好出現咧，其實係好大嘅學問嚟嘅啊。因為其實始終壓力太大咧，對人咧係的確唔係咁好嘅。同埋有時咧，你會覺得其實大家點講都好啊，呢啲壓咁嘅壓力，其實係最尾係好無謂嘅。係，即係老細可以唔入嚟巡場噶嘛，喺出邊睇咪算咯。你走入嚟做咩？你走入嚟搞緊喺度係咪先？又唔係嚟幫手撳掣，係咪先？入嚟幫手執稿係咪先？你入嚟真係睇睇嘅啫，分分鐘就係你走入嚟做錯事啊！咁樣令到嗰件事仲衰，係咪先？反而先蝦碌係咪先？咪就係咯，所以其實即係有時要做咩嘢位置嘅人，你都要識做咯。唔係話喂我抒發自己嘅心情，大晒嘅。我係你高高在上就諗住話乜乜咁樣，話即係呢個咧就要自己要學下啦咁樣，因為有時你成件事唔係走就係根本上你真係要點樣處理。我有時都真係唔係好明呢一種人去咁堅硬啊，乜嘢都要去鬧啊，去權力慾咯，權力慾咯就係權力使人腐化咯。係啦，乜嘢都要咁剛硬啊，咁其實就唔係好得嘅。雖然係每個人都會有啲一刻嘅事出現嘅，但係你要自己衡量翻有啲乜嘢係啱，有啲咩係錯咯。係，所以真係有時打工咧都要揾個好老細嘅，同埋做老細嘅都要諗下，你做老細之餘，你識唔識管理咯？因為做老細嘅話咧，有時未必識管理嘅。係啊，咁你唔識管理嘅話，你就揾其他人管啦。你唔好教，即係揾你自己嘅公司嚟教飛啦。你純粹做老細，或者就淨係捽一個，或者淨係捽一個，就係捽個 CEO，就唔好捽下邊啲夥計。咪就係你揾個人管咯。你揾個經理又好，嗱，你如果好大公司，好大公司你先叫 CEO 啦。如果你唔係咁大公司，你咩 CEO 啊？係咪先？得幾條友咁，你咪揾個經理算咯，係咪？啱，係咪？係咯，即係咁樣好過，即係你捽一個，即係你企一個喺後邊，好過企喺全部人後邊。咁啊，到時就成棚都俾你搞亂檔。正確啊，係啊，咁啊，都係嗰句金句啦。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嘅老細，係嘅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今個星期嗱，同大家舒緩咗壓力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今個星期好啲，唔好俾自己咁多壓力啦。哎呀，係冇錯，係啦。Thank you，Alan，唔該晒。Thank you，下個星期拜拜，再相見，拜拜。